30歲啦，終於帶埋屋企呢兩位老友記飛出香港。曼谷我嚟過無數次，但今次身份唔同咗，要做佢哋嘅小導遊，酒店、景點、購物、企業通通安排，行程次要，最緊要係一齊行，一齊笑。第一日出發。我第一次帶阿爸阿媽出去玩咧，actually佢哋都係第一次出國玩嘅啫。我細佬咧就早一班機到啦，然之後就派咗你返酒店先。我而家咧就等埋攞行李，攞完行李之後咧，我就去會合佢哋啦。哇！咁快就到酒店啦！呢個係我細佬，呢個係我阿媽。Room tour 咧，去完夜市再剪俾大家睇啦。嚟到我哋嘅第一站，第一站我哋嚟到呢個 Job Fair 夜市。我阿媽咧喺呢個時候都問咗一條正常出入都會問嘅問題。我100蚊嘅，等我哋港紙咗你當25計啦，差唔多。了解完個匯率就梗係 shopping 啦。哇！咁快咧就揀到心頭好啦。啱啱買完咋，即刻要帶上身啦。我今晚買完嘢之後，我哋嘅掃街之旅就開始啦。我仲諗住有戲睇，結果冇人食。當我唔識點樣溝通嘅時候，就係指。呢個係咪要撈上去嘅？係啊，倒落去啦。自己一啖，細佬一啖，爸爸一啖，咁我當然唔執輸啦。睇住佢哋食嘢個樣，我諗我第一個行程應該係成功啩。嚟，我哋一齊影住你食。行完夜市，介紹翻間酒店先。成個 trip 咧，我哋都住喺呢間 Eastern Grand Hotel 裏邊，我都幾推薦嘅。佢喺正 Pattaya 站側邊，一出機場線行2分鐘就到，交通真係好方便。而我揀佢最主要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有2房嘅套房啊，大家都可以住埋一齊，可以多啲家庭溫暖啊嘛。而且咧，佢開張冇幾耐，所以咧都好新淨。由於我太遲 book，所以後面有3晚呢個房型已經賣晒。咁我就 request 咗佢哋雙連房，太重俾大家睇埋呢一個房係點樣樣㗎啦。我哋有房啦，好靚啲㗎，靚啊！不過呢個冇冇得浸。冇得浸咯。但係呢個就係我哋通往一齊嘅門啦。不過咧喺換房呢一日咧，就發生咗一個大插曲，最後都係 upgrade 翻我哋去原本嗰間房。咁點解咧？我留翻喺影片後邊再講。Hello。順帶一提啊，佢仲有2個喺唔同樓層嘅無邊際泳池，好靚㗎。再帶大家睇埋佢哋嘅 Executive Lounge。我哋 book 嗰個房咧係包埋 access 嘅，24小時都可以嘟卡入嚟。佢哋嘅早餐自助區咧，大致上就係呢啲嘢同呢啲嘢。另外仲有主菜餐牌可以另外點。不過我會更加推薦大家落去佢哋個 Main Breakfast 嘅餐廳食早餐，因為嗰度咧大好多，而且嘢食嘅種類咧都多好多。之後每一日咧，我哋都係落嚟呢度食嘅。今日嘅第一站係大運宮啊！我嚟啦。咁樣㗎咋？我諗住有張靚啲嘅飛，點知就係咁樣一張飛仔。呢度曾經係泰國歷代皇帝嘅皇宮，亦都係舉辦重要儀式嘅地方。走入皇宮，你就會即刻俾佢嗰種精緻華麗嘅建築所吸引啊！裏邊最令人震撼嘅係玉佛寺，呢度供奉住用成塊碧玉石雕刻而成嘅玉佛，係泰國最神聖嘅佛像之一。入邊咧就唔俾影相嘅，所以就喺出邊影啦。
行完之後，我就揾咗呢間食蟹肉飯嘅鋪頭，享用我哋嘅精緻午餐。不過呢，我就唔係太推薦啦。但係如果你追求性價比嘅話呢，都值得一嚟。食飯啦，食完就返酒店休息，咁啱係因為過年，酒店呢有抽獎活動。係咩嚟嘅先我就要搞啲？Lucky Draw 啊！新年快樂，兩個都新年啊！ Thank you so much。佢話大獎係紅包，不過我哋抽唔中，抽咗2個吉。今晚我哋而家嚟到唐人街。我想講一個好 hea 嘅故事。Thank you。好腍，我有少少魷魚味，但好腍咯。第一次嚟呢度，跟住我哋發現全部都係燕窩同埋魚翅燕窩。呢度竟然有蜜雪冰城嘅翻版。食咩？好似係鹹肉河。食飯啦，拜拜，拜拜。留佢哋嗰度食飯，我哋去行街。好多狗仔，拜。今日嘅行程由飲咖啡開始。食咗酒店嘅早餐，而家喺度睇買咖啡。Factory Coffee 係曼谷排第1嘅咖啡店，我哋最後大概排咗45分鐘左右啦，先入到嚟。佢部分嘅嘢飲呢，仲會當住你面咁樣整。嗱，飲啦。飲俾你睇啊！上地鐵啦。麻煩講一下我哋今日嘅行程。晒 M 同晒 M， 今日 hea 嘅啫，我哋去晒 M 行下。係啊，有冇新房鋪？過年嚟曼谷真係到處都冇事。今日嘅行程呢 hea 少少啊，都係行下街、食下嘢、影下相，同埋睇佢哋撒狗糧。而夜晚呢，我哋就嚟到呢間餐廳食海鮮燒烤。勁多人啊！499一個人，加59蚊嘢飲。我係加多個爐，等加99。食之前呢，講翻一下我哋嘅酒店風波先。我哋最後翻嚟原本嗰間房。係啊，最後我哋係冇住到呢間雙連房，係住翻佢哋嘅2房套房。長話短説啊，就係酒店 double booking，即係咧有另一班客咧走咗入嚟我哋住緊嘅嗰間房，所以咧酒店咧就補償俾我哋。佢最後俾咗3個 option 我揀。咁第一個 option 咧係入 lounge 啦，即係佢哋 executive floor 嘅 lounge。 No。第二佢話俾我 free transport 去機場。 No。第三個 option 咧話請我哋食 dinner。 No。我話一係嚟就免一間房嘅房錢俾我哋，但係佢好似唔係好想。最後咧幫我哋 upgrade 翻去原本嘅 suite， 我都 OK 嘅，因為至少我冇沖緊涼，喺床度傾偈啫，對我嚟講冇乜損失。接住落嚟嗰3晚咧，我可以住翻間 suite。翻嚟我哋嘅海鮮檔現場啊，我老豆已經好努力咁樣夾緊蝦同埋其他海鮮。呢度其實都有幾多嘢揀㗎，不過咧就係要自己燒咯。新年快樂！跟住落嚟嗰2日，我哋包咗一個私人1日團去游水市場、火車市集同埋睇螢火蟲，仲有遊船河食自助餐。想知呢2個 tour 值唔值？記得 subscribe 同埋留意下一集啦！拜拜。